弟兄姊妹，你哋好，我係 Humphrey。今次咧有機會同你哋一齊喺金巴倫嘅福音站裏面侍奉，都係真係好開心，因為知道你哋被揀選嚟做福音站嘅其中一個成員咧，你哋一定係傳福音嘅精英，所以咧就都好開心同你哋一齊合作嘅。嗱，今日咧我就會做呢個 video 咧，就想同你講一啲福音嘅進路啦。咁我哋究竟喺嗰4分鐘時間，我哋講到乜嘢咧？咁我哋今次咧大會用嘅福音工具咧係一張單張叫耶穌愛你。嗱，除非你有自己已經熟習咗嘅福音方法啊，或者用慣嘅福音工具，你又唔想轉嘅，咁若果你能夠確保喺嗰6至8分鐘之內能夠完成你講你嗰個福音咧，咁咪冇問題嘅。但係如果你話哇，我嗰個咧我要講耐啲喎，又乜嘢，咁就唔好啦。如果你係咁咧，就提議你用翻我哋大會用過呢張耶穌愛你嘅單張。嗱，我哋講話1分鐘認識對方。咁當然我哋有好多人，我只係用一啲例子你哋睇下。譬如你阿婆婆嚟，咁你咪話婆婆啊，好開心你今日能夠參加我哋嘅嘉年華會喎，點稱呼你啊？我姓劉嘅，婆婆今年幾多歲啊？我睇你好精神喎，80歲噶啦。你唔似80歲，邊度似啊？婆婆你住得遠唔遠啊？咁嗱，就係我哋 limit 到啲咁皮毛嘅一啲問題啦。咁好似家長咁，佢會同細路哥一齊㗎，你要預備嚇。咁你見到個家長好開心，你今日嚟參加我哋嘉年華會喎，點稱呼你啊？你睇啊？我姓劉嘅。小朋友叫咩名啊？咁同個小朋友講啊，What is your name? How are you? Give me five。咁同佢打下手掌啊。咁嗱，咁你同個媽媽講，一陣記得同小朋友影嗰啲家庭相咯喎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嘅轉接句啊，或者我哋同佢嗲完嗰分鐘啦，我哋咧應該咧就開始話：你以前有冇嚟過依間教會啊？我哋嘅目的問呢個問題咧，就係想澄清對方嘅信仰。首先，我哋 screen 下佢，睇下佢係咪基督徒先嚇。咁澄清對方嘅信仰，睇下佢係咪基督徒就係好多問題啦。你以前有冇接觸過教會啊？以前有冇咁如果人哋話有啊，或者你有冇參加過教會咩活動啊？原來你係基督徒啦，你信咗主幾耐啊？咁如果我哋可以 find out 佢係即係因為嗰度去嗰啲咧，可能有啲人係有啲係金巴倫長老會嘅教友啊，佢想嚟玩下啫嘛嚇。咁所以我哋講我哋能夠 screen out 咗一啲咧，我哋就唔使 spend 6至8分鐘俾佢啊嘛。咁如果佢話佢係基督徒，你去邊間教會崇拜啊？咁然後或者甚至試問下佢你有冇個個禮拜去崇拜啊？咁若果佢話我去邊間教會崇拜嘅咧，咁都差不多噶啦。我哋唔再深入了解佢個信仰情況噶啦。咁我哋咪俾佢走咯。我哋就簽名放人咁嚇。咁若果佢問下佢你有冇去教會崇拜咁？佢話都好少啊咁啊。原來佢冇成，即係只係一個掛名嘅基督徒，有可能係或者佢有咩難咗佢唔去得，或者身體咁之類嘅嘢，唔知道啊。咁我哋就問你，如果知道佢唔係恒常去教會嘅，咁你就問佢有咩難咗你參加教會啊？咁若果真係發覺佢信仰有疑問噶啦，咁我哋可以用3幅嘅 Q1、Q2 問下佢啦。再問想問下你，你唔介意？你有冇把握你去天堂咧？咁簡簡單單咁問佢，佢話有，咁佢或者冇，好多基督徒都係咁講噶。我唔，依個 up to God，神決定嘅，唔關我事咁啊。咁嗰啲咧，我知佢信仰有問題啦。憑乜嘢你可以去到天堂咧？咁如果佢話，我個個禮拜都嚟教會嘅。或者我阿哥執事嚟嘅，我細佬話講我個仔讀緊神學，咁呢啲咧，我哋就知道佢信仰上有啲問題嘅，咁所以我哋就要澄清啊同佢吓。咁但係大部分咧，我相信咧，我哋撞到嗰啲咧
都會係非基督徒啊。咁對啲非基督徒，咁我哋咧就係有兩個，其實有兩個嘅 approaches 嘅。兩個 approach 係咩咧？一個咧我哋係用無價嘅禮物，一個咧就用好消息嚇。咁譬如當我哋問佢啦，喂，當我問佢啊，你以前有冇去過教會啊？或者你有冇接觸教會啊？咁佢話冇，今次第一次。咁啊，好歡迎你啊！而家你吸咗幾多個印仔啊？吸夠10個咧，我哋咧就有禮物咯喎。咁哇，而家吸咗8個噶啦。咁你就同佢講，轉入去一啲比較福音性嘅內容啦。其實今日我哋為你哋俾呢啲禮物咧，只係不過係一個小小嘅心意嚟㗎咋。等我哋大家街坊都開心下啊嘛嚇。但係你知唔知道啊？你可以得到一份更加珍貴嘅禮物。呢份禮物係無價嘅禮物嚟㗎。你知唔知啊？呢份珍貴嘅禮物係神送俾我哋每一個人㗎，就係藉着信靠耶穌，我哋可以有永生嘅生命。咁我哋一定要問佢呢個問題：以前有冇人同你講過點樣我哋先可以攞到呢份永生嘅生命咧？咁當你問佢呢個問題嗰陣時咧，希望你已經隻手預備攞住張單張，我哋大會派嘅會我哋係啦，我呢度有嗰張單張喎，叫做耶穌愛你。記住咧，你攞嗰張單張嗰陣時，或者係喺度同佢讀緊嗰個單張嗰陣時咧，你唔好將張單張對住自己喎，要佢反轉頭嚟睇喎，你係要將單張對住對方我哋呢度有張單張叫耶穌愛你喎，就係解釋俾我哋聽，人點可以攞到呢份永生嘅禮物啊？咁呢個第一個 approach 咧就係無價嘅禮物。咁記住一樣嘢，呢度咧大約1分鐘零10秒到啦。咁咧下一個咧關於好消息嘅咧就係大約1分鐘嘅，少過1分鐘甚至。咁又係問佢啦，陣先走翻去轉頭，我哋同佢嗲幾句問佢你住得遠唔遠嗰啲之後咧，咁就我哋話轉接，記唔記得？我哋話個轉接去個咧就係用你有冇嚟過呢間教會啊？咁佢哋話冇，今次第一次嚟咁歡迎你而家你抌咗幾多個印仔吸夠10個就有禮物送咯喎。你喺樓上玩得開唔開心啊？咁然後咧我哋就講。其實我哋之所以搞呢個嘉年華會咧，除咗係等啲街坊有個開心嘅時間，同埋我哋有機會認識嗰啲街坊，我哋有機會關心啲街坊之外咧，我哋最重要嘅咧，我哋就係想分享一個好消息俾大家聽。呢個好消息係咩啊？就係藉着信靠耶穌，神嘅兒子耶穌基督。我哋可以成為神嘅兒女，我哋可以有永生嘅生命啊！以前有冇人同你講過信耶穌得永生呢個好消息啊？大概1分鐘時間咁所以咧，先頭我哋就係講1分鐘認識對方，而家1分鐘咧，我哋就做一個轉接去福音嘅機會。咁咧，然後咧，我哋就去到解釋呢張耶穌愛你嗰張單張啦。我哋對住佢啦，我哋就要講完嗰個像先咧，我哋就要開咯。你睇下呢張單張耶穌愛你，就係解釋俾我哋聽，我哋點樣可以成為神嘅兒女啊？記唔記得或者你睇呢張單張耶穌愛你，就解釋俾我哋聽，人點可以得到呢份永生嘅生命？我發覺得咧，其實年紀大嗰啲咧，佢根本係冇辦法睇到呢啲字嘅，冇辦法睇到呢啲。神愛世人甚至呢啲字，佢只能夠睇到咧嗰幾個大字嘅咋。咁我哋一開始咧就解釋呢個耶穌愛你嘅單張咯喎。你知唔知聖經話俾我聽咧，起初神創造呢個天地萬物同埋我哋人類嘅喎。神創造我哋人類嘅目的係要賜福俾人，叫人有豐盛嘅生命噶。但係點解呢個世界咁多罪惡、咁多痛苦、咁多問題、咁多疾病，我哋得唔到豐盛嘅生命咧？
原因咧就係啦，咁我哋又要指呢邊咯。原因就係罪嘅緣故啊，因為人離開咗神啊。聖經話俾我哋聽，世人都犯了罪。原來我哋每個人都有好多污點，都有好多過犯噶。譬如我哋貪心啦，我哋驕傲啦，我哋嫉妒人啦，我哋自私啦，我哋自我中心啦，我哋有時講大話啦，呢啲全部都係叫做罪啊！我哋有冇做呢啲咧吓？你認唔認同我哋每一個人都有污點，都有過犯咧？咁問一問佢，等佢諗下。咁然後你話認唔認同？我哋其實每個人都有污點，都有過犯。但係呢啲就係聖經所講嘅罪啊！罪就使我哋同神分開啊，同神聖潔嘅神隔絕啊！嗱，我哋唔單止得唔到神俾我哋個福氣啊，但係我哋每個人將會受到永生神嘅審判。但係你知唔知啊？神愛我哋啊，神愛世人啊，佢唔想永遠同我哋分開，佢唔想我哋永遠同我哋隔絕，佢唔想我哋受到地獄嘅煎熬，所以佢喺2000年之前，神就派佢個獨生兒子耶穌基督嚟到呢個世界。耶穌基督愛我哋每一個，佢甘心樂意為我哋呢一班罪人被釘響十字架上面，承擔晒我哋每一個人嘅過犯。但係耶穌基督佢戰勝罪惡，戰勝死亡，佢響死後3天復活，使到信耶穌嘅人佢哋罪得赦免，佢哋有永生嘅生命。我哋講完耶穌嘅拯救咯，咁究竟我哋點樣先至可以得救咧？睇唔睇到呢個寫啊？相信，相信。聖經影響我哋話，你若口裏承認耶穌為主，心裏信神使他從死裏復活，就必得救。只要我哋承認罪悔改，誠心相信，接受主耶穌基督做我哋嘅救主，我哋就可以得救，我哋就可以同神和好，我哋就可以成為神嘅兒女啊！我哋只係要相信。婆婆或者李太啊 whatever 啦，婆婆人生喺個世界上只係幾十年嘅。我哋每一個人都要離開呢個世界，係唔係啊？問題係我哋有冇為我哋永恆嘅歸宿打算呢？婆婆，今日你聽到我講耶穌基督拯救世人呢個咁好嘅消息，你願唔願意做一個決定？你願唔願意相信耶穌，接受主耶穌基督做你嘅救主，使你成為神嘅兒女咧？嗱，咁呢度咧係大約3分半嘅時間我哋就講咗呢個福音啦。嗱，咁當然呢個只係我嘅版本，我嘅演繹，你可以用你自己嘅字眼嚟寫，我相信咧會更加容易，更加好但係記住，你係 limit 你自己咧，係4分鐘以內嘅時間，得唔得啊？咁然後呢度講天堂，就係話我哋要為我哋永恆嘅歸宿打算咁到呢度咧，如果對方願意接受主耶穌基督做嘅救主，因為你喺嗰度有個問題啊嘛，你願唔願意做一個決定，相信耶穌，接受主耶穌基督做你嘅救主啊嘛，成為神嘅兒女啊嘛，或者你用第二個 version 都得噶，你可以話你聽到咁好嘅消息，你做咩選擇咧？你選唔選擇接受耶穌基督做你救主，使你有永生嘅生命啊？咁都得噶。我哋決志禱告，如果佢願意接受主耶穌基督為救主，咁你咪請對方低頭咯，同佢一齊做個禱告咯。你講一句，佢講一句。如果你對於決志嘅禱文唔係好習慣嘅，咁你可以睇到啦，呢度後面咧其實有個禱文嘅，呢張耶穌愛你，咁就白話化啲
可能細佬哥少少。咁如果你有你自己慣用嘅經文啦，你就可以用你自己慣用嘅經文。咁最後你如果佢決志信主啊，你咪恭喜佢咯，恭喜佢成為神家裏嘅人，恭喜佢成為神嘅兒女咁咧。但係如果佢決志咧，你就或者有啲人即係好認真嘅聽到個福音之後，佢喺度思想嘅覺得佢有追求嘅心嘅，咁咧你一定要寫佢嘅姓名、佢嘅聯絡電話。咁唔係我哋點樣跟進地址咧唔寫都冇乜所謂啊，即係因為你生保人啊嘛，人哋點俾個地址你啫，係咪？尤其是係一陣間點知有啲咩事咁。但係你攞佢個電話，攞佢個電話咧就係最好咧，就你攞個手機，婆婆你幾多個電話咁佢話俾你聽，你就嘟嘟嘟嘟嘟嘟嘟咁，然後撳一撳dial，咁睇下佢個電話響唔響。好多時可能唔響嘅地方，咁就表示佢咩啊？佢俾個假電話你啦，或者其實好多婆婆公公咧，佢冇乜記性啊，咁佢又講錯個電話俾你，你就話唔係喎，都冇人接嘅呢個點樣咁搞清楚佢個電話係啱嘅，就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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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然後咧你就寫喺度譚婆婆咁樣咁或者甚至咧你可以同佢影張 selfie 留念，咁第日咧你又可以即係 send 翻俾佢咁所以係一個好好嘅同佢跟進嘅方法嚟嘅。好啦，最後啦，我哋有 closing，我哋要俾未信主嘅人開一條後路。咁所以咧，所有唔信嗰啲咧，你都可以同佢講李生雖然今日咧你未能決定信耶穌，但係我好希望你記住今日喺我哋教會，你遇見到一個基督徒喎，佢話俾你聽，你有位朋友就係救主耶穌，佢願意愛你，願意幫助你，願意拯救你。如果你以後遇到有啲咩唔開心，有啲咩困難，或者有咩嘢遇到人生嘅風浪或者挫折，你可以隨時呼求耶穌噶。你亦都可以到我哋教會，嚟到我哋教會揾下我哋，同你傾下偈，我哋會盡量幫助你嘅。咁樣願神祝福你嗱。咁樣我哋開咗一條後路，真係希望有一日佢能夠回想今天，回想到有人同佢講過耶穌愛佢，耶穌願意幫助佢，希望即係好似撒咗啲種喺嗰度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開後門俾人哋，唔係就係話人哋唔信啦，咁拜拜，咁算啦，我同你抌人啦咁至少講咗一句。咁呢度係四十秒鐘啊，我覺得係值得投資嘅呢45秒鐘。